我哋今日要玩嘅遊戲係呢個嘅係啦，咁呢個就我哋試玩嘅啫，係啦。咁好，我就哋試玩一場先啦。係好，加油 SB Man 試過一樣嘢。咁就其實拍片之前我哋玩過一場嘅，好賽果就唔好講啦。咁就當然十分之理想。咩話婆？咩我最尾啊？係第一，唉，太勁啦！哇，彈翻轉頭嘅，好虧啊！你係咪多炸飛啊？哇！爽吧！我架大我啱啱好開盾避開咗。唉，太勁啦，康哥！啊，邊個放核彈？梗係唔係啦，你咁衰嘅。哇，死啊要！哇！兩個一齊跌咗落去，食網物魚，俾你擋開咗。哇！邊個放物魚？食我食人花。再食我物魚。喂！洗命！哇！係 yes 哦最尾連翻個加速，超型0.1秒，超勁咯！你今日你幾啊？排第二咯。超堅咯！攞獎勵啦，梗係要攞獎勵㗎啦！咩嚟㗎？好啦，我哋呢隻 game 咧就有好多種嘅呢個嘅外觀，呢啲就冇乜嘢啫，奇奇怪怪咁咧。唔係但係嗰啲咩魔方喎，即係我哋平時坐嗰啲咧。乜嘢嚟㗎？冇理由發覺，嗱一聲有一場啦。好啊，我哋再嚟一場。咁今鋪又未開款，哇！等陣，我睇多樣嘢先。啲精靈係咪會消失㗎？應該唔會。唔知，我估。啊，邀請咗你啦！邀請咗你啦！好，又嚟啊！我一步前進。超勁啦！我啱啱嗰鋪個阿婆真係超有型，揸拐杖啊！跑得超快咯，好冇？點解我第三位喎？有個肥仔喺後邊。佢跑得咁快過我喎！已經跌親。名個女仔跑得勁快咯，我蝕咗我。勁暈嗰場。放核彈出嚟先。打錯。哇！第一喎，你第二嘅。哇！點解兩粒導彈炸落我度嘅？人品問題有時真係。人品
下有時真係幾差嘅。我噴火器，哇！中伏，你有乜鬼咁火氣？食我核彈，唔緊要。唉，第三，又第一，都有天分啊！呢隻 game。唉，唔係啫，都唔係爭好多啫嘛，爭5秒。5秒啫嘛，超勁！我哋其實我想去解第2隻角色，我識佢會計錢㗎。 10,000蚊咯。 1萬蚊咋？有啲啊20萬咯。係咯。其實點解要計體型嘅？體型我晒，有優勢㗎。跳彈，我估。我攞呢個升級嘅角色。攞呢個錢。我想買角色。唔係都覺得呢個勁啲咯，係咪？邊個？而家呢個咯。勁咩呢個？天賦係咩嚟㗎？冇得用嘅。點解你10蚊嘅我點解？唉。我哋去打一鋪啦。好啊。呢條我做唔知。好。我就唔信我會輸嘅。我就信我會輸嘅。係咯。你都得，你得。好夾。2-1啫，冇咁幾多？2-0啫，冇咁囂張。哇！兩男兩女。正啊！問號巨星咩料啊？仲有一個 Maria。哇！點解最尾嘅？第一喎點睇？唉。好傷心咩？哇！有隻馬騮喎，松鼠嚟㗎嗰隻。哎呀！唉，第一啦！唉。冇做波。唉，停！唔好講全部，我冇嘢嘅。計咩料？哇！我中伏。我中。我中伏。但啱啱好避開咗我嘅鐵箭，已經擋咗啦核彈。哇！係咪中我食人花咧？開唔開心啊？你哋試下學，你哋開唔開心啊？哇！哇！你咁遠都掟得中我？你啱啱係咪掟先嘛？我中我。唉，第一啦！唔得啊！咩啊？哇！邊個落嚟？唔係我肯定。好，避開咗支箭。好，加速。好，哇！通射。我今日第2啊！第2。唉，兩個男第2。你個女啲日招日嘥啊你！好啦，咁今日就玩住咁多先啦，係咯。好啦，拜拜。